3、2、1，掌聲開始嚇！掌聲開始。拍手啊！拍手啊！我係曹軒，我係何志勤，真係隻手好痛。李家豪。我係燕南，我哋今日嚟介紹呢個創校70週年校慶嘅主題曲填詞。呢個係我哋目錄啦。歌詞來源、創作理念、AI 指令、AI 歌詞、最終作品同埋最終心得。歌詞嘅來源係 DeepSeek。咁我哋嘅創作理念，我哋係以學校生日為呢個主題啦。咁我希望設計出嚟嘅歌曲唔好好似效果一樣咁嚴肅同埋有規律嘅節奏感覺。反而好似一首生日歌咁愉快啦、輕鬆啦，俾人哋知道呢首係我哋學校70週年嘅生日歌啦，同埋可以利用啲歌詞去突出我哋學校道法自然、生生不息嘅主題啦，令人哋更加有感覺同埋有共鳴。我哋 AI 指令咧，我哋輸入嘅指令係希望 AI 去幫我哋創作一首以校園週年為主題，能夠輕鬆愉快嘅感覺，表達嘅粵語歌，即係唔好咁死板，就係好似平時嗰啲歌咁咯。呢個係我哋嘅 AI 歌詞，之後你就會見到一啲唔係幾一樣嘅最終歌詞，因為係經由人手去改咗好多嘅。呢個就係副歌嘅 AI 嘅副歌部分，我哋都係用唔到嘅。呢個係我哋經過改良之後嘅最終作品啦。跟住啱啱嗰個 AI 作品就係用我哋嗰個創作理念去生成嘅。你哋都知道。送回心酸，一剎那過去已多年。或許我當天需要很多朋友，或者現在已經散去很多。亦要忘記過去消散，望着課室回憶一點，望着昨日好友飛走，其實也好想捉緊。但願有日再見是幸福，有好多話都好想說，曾經是你回憶的我，心裏無過嗎？曾經的依靠一班兄弟，回望母校經已70年，我們的失散可悲嗎？想那天再見。望着課室回憶一點，望着昨日好友飛走，其實也好想捉緊，但願有日再見是幸福，有好多話都好想說。你回憶的我，心裏好過嗎？曾經你依靠一班兄弟，回望母校經已70年，我們的失散可悲嗎？想那天再見，後夜沒習慣要分數時，想再幻想自己快畢業，原來已快要畢業。有一個我哋嘅感想。我講先。咁首先係我嘅感想啦。今次嘅音樂考試報告真係重重難關啦。由一開頭黃卓威老師對我哋嗰份音樂考試提供咗一啲好嘅意見之後，我哋依家經過改良，
就體會到真正嘅團隊合作性啦，而唔係黃卓威老師同我哋講嘅謊言啦。咁亦都得到今次嘅教訓，就明白到以後嘅音樂功課唔可以隨便做啦，同埋唔係 AI 嘅歌詞放上去就用 AI 嘅歌詞啦，係要經過每一位我哋嘅組員啦嘅合作啦，跟住改良先再得到呢首真係貼及呢個主題嘅70週年歌。今次呢份考試報告啦，令到我獲益良多，知道咗團隊合作嘅重要性。係做呢個報告入面咧，遇到咗好多困難啦，例如教嘅時候，我哋就係用咗 AI 歌詞，但係我哋冇嗰最終作品，就用 AI 歌詞又唱唔到。但係到而家都全部都解決晒。如果我哋而家唔合作嘅話咧，就一定解決唔到。仲加埋咧，呢個係我哋第一次用 AI 再用自己改編作嘅歌啦，第一次，咁一定會有啲困難嘅。咁我經過呢次音樂考試咧，我感覺到咧，作一首歌係非常之容易嘅。咁好似我哋唱嘅呢首歌咁啦，即係唔係完全貼合翻呢個嘅簡譜嘅。咁呢個旋律咧就非常之難放入去我哋呢篇嘅歌詞入面，因為始終都係第一次去接觸呢樣嘢。咁 AI 嘅話，只可以幫助我哋一啲嘅意見啦，俾我哋一啲嘅方向啦。咁其後最後嘅作品都係交俾自己完成嘅。咁我覺得呢份功課最後可以完成咗，都係因為我哋4個嘅團隊合作啦。咁我冇咗老師意見，就咁。有到我啦，我係覺得咧，一開始我哋做嗰陣咧，我係以為 AI 嗰份歌詞可以完全 mix 翻晒佢嗰份譜嘅，點知咧其實咧就唔得嘅，啲歌詞係唔啱嘅。然後咧經過我哋4個嘅2-3日嘅辛苦去搞呢份歌詞啦，然後咧就搞咗好耐啦，又先可以去得出最近呢份歌詞。雖然呢份歌詞係有好多唔成熟嘅，亦都有好多口語化嘅地方，但係咧冇辦法啦，我哋盡咗力㗎啦。Thank you。